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。咁而家仲係清邁嘅夏天啦，所以温度就好熱。咁我繼續講咧，就消暑有咩方法？咁今日介紹咧就係呢部風冷機啦，又叫水冷機啦。咁其實呢個名咧其實唔係好貼切嘅。咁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唔啱喎，因為佢的而且確會出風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水冷機咧，佢又要加水。咁但係好少人就知道佢個原理啦，或者就跟人叫嗰個名。咁其實呢啲水冷機咧，佢好簡單嘅原理，就下低有個即係下低呢度咧就裝水嘅。咁呢度三邊咧就有個水簾。水簾嘅意思咧就係啲水滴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好似啲棉咁樣，但係佢唔係棉嚟嘅，係啲 fibre 即係啲纖維嚟嘅。咁啲水濕咗嗰個水簾之後咧，咁你前面有把風扇㗎嘛，咁個風扇吹出嚟嗰陣時咧，就會吸咗後邊經過水簾裏邊嘅空氣。咁呢啲空氣因為經過咗水簾啦，就會cool down咗，即係冷卻咗啦。咁跟住吹出嚟嘅風咧就係涼嘅，咁啊一定會比你即係大氣裏邊嘅温度咧略為降低嘅。咁我記得香港某啲品牌都有出類似嘅產品，咁但係香港地方細咧，就冇可能擺到咁大部機。而家講翻個效能咧，香港嗰個效能係會低好多。咁講翻個原理就好簡單，因為清邁夏天熱嗰陣時咧，嗰個濕度係好低嘅，所以好多靚女咧嚟到清邁就要成日要記住保濕。佢温度一路高嗰陣時咧，個濕度一路咁低。咁如果除非想落雨啦，或者清晨或者去到夜晚嗰陣時咧，又好啲，個濕度就會略高啲。好似上一輯嗰條片咁樣啦，咁去到接近39度、38.9度，個濕度已經去到18點幾，咁你可想而知嗰個空氣係非常之乾燥。咁其實乾燥有乾燥好處，咁啊正乾燥咧，最好就用呢啲咁嘅風冷機或者叫水冷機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其實係靠一個叫蒸發嘅原理咧，去降低個温度。咁個濕度即係唔係個温度，係個濕度越低嗰陣時咧，佢嗰個水嘅蒸發嘅效能咧，亦都越高。咁亦都相對咧喺蒸發嘅過程裏邊咧，就會將即係周邊嘅熱空氣咧就吸咗，即係降低咗。咁經過把風扇咧吹出嚟，咁你就感覺到涼快。咁除咗講個原理啦，咁你其實最好買一部兩部。咁我自己本身就有3部啊。咁第一年嚟到清邁咧，我就買咗一部咧水冷機。咁即係都係四四方方，好肉酸嘅。咁但係咧後尾我發現咧，佢就係即係 Made in China。咁我覺得泰國咁熱，梗係買即係 local 嘅嘢好啦，咁啊最好泰國製造。咁我買咗第2把，咁用到而家咧就即係我喺度就差唔多第4年啦。咁用咗差唔多3年有多。咁第一部買翻嚟咧 Made in China 嗰部咧，到而家一啲問題都冇。咁而且我每一年都會將佢打散晒，咁啊洗翻乾淨佢。咁第2部咧就即係喺泰國製造嗰部咧，就開始有好多古怪嘅問題，亦都去整過一次嘅。咁啊，首先就係開下塊電子板就亂咁跳，跟住又唔識喐。咁因為佢有唔知1年定2年嘅保養期啦，咁嗰陣時仲係保養期咧，我就攞咗去整。結果去整咧就等咗個幾月，因為佢清邁就冇維修點嘅，就要 send 翻落去 Bangkok 整完再 send 翻嚟。咁後尾整完翻嚟之後咧，嗰個搖擺啊，個搖擺嗰個上邊有塊染嘅都斷咗。咁後尾咧我就索性而家咧就將佢擺咗喺室外。咁老婆煮飯喺出邊咧，就可以開住佢比較涼快啲啦。或者我有時喺出邊做啲手作仔嘢咧，就可以吹住自己，就唔需要整多部。以前買落嗰個大陸做嗰部水冷機咧，就擺咗喺室內嘅廚房。咁譬如阿 Ken 嫂要出去煮飯之前，就喺室內咧就
即係清潔啊，或者整好晒啲餸先至出去炒嘅啫。咁啊，嗰度一部。咁另外呢一部咧就最近買嘅，喺淘寶翻嚟嘅。咁呢個價錢咧就相對比泰國嗰啲水冷機咧平好多。咁啊，或者先講講個價錢先啦。我呢一部咧就我記得嗰個價錢咧係259人仔，因為國家所謂有補貼喎。咁點解我要買呢一部咧？嗱，除咗價錢平啦，259人仔之外咧，咁我最喜歡嘅就係佢呢啲掣。佢呢啲掣咧就係全機械式嘅按鈕嚟嘅。咁即是話，如果你本身有啲電或者電子底咧，就好容易維修，因為佢撳落去滴答滴答咁按鈕咁樣。如果壞咗，你好容易跟，又冇任何電子板或者其他嘢，只要個線路 OK 嘅話，就完全可以控制呢把咁嘅水冷機。咁嗱講翻啦，咁如果喺泰國買咧，我之前嗰兩把喺泰國買個價錢咧就4800、4900泰銖。咁圍起上嚟港幣又好，人民幣都好啦。咁我哋以港幣折算啦。咁以4即係平均以4嚟做折算咧，就1200蚊，大概1200蚊到啦。咁呢一部係259，咁但係我要俾運費嘅。咁運費同呢部機嘅價錢咧係相約嘅，因為佢個體積大。咁另外要去即係運輸之前要去加固啦，咁啊大概都係差唔多啦。咁圍起上嚟大概500蚊人仔度啦。咁我即係 anyway 點都好啦，咁點都平咗一半。雖然即係保養啦，但係保養就好簡單，因為佢之前配嗰條線咧就唔係咁靚仔嘅，就係國內嗰啲插頭嘅。咁後尾咧我就換咗個泰國嗰啲萬能蘇剩咗落嚟嘅線。咁啊點不知插咗幾日之後咧，時得時唔得，咁我就即係自己檢查啦，就發覺嗰條線啊，其中有一條線咧，其實喺入邊已經斷咗路嘅，即係有時接觸到咪喐咯，接觸唔到咪唔喐咯。後尾我就換咗一條線。咁呢條線都係淘寶翻嚟嘅，咁但係呢條就係德國線。咁我貪佢係柔軟啦，同埋嗰個質量係有保證嘅。咁換咗之後到而家都冇事嘅。咁上一集亦都講過把吊線咧，咁就亦都講一講啦。咁早兩日咧就有位鄰居咧就喺度路過，咁就因為晨運同太太就認識咗啦。咁我請佢入嚟坐，咁傾下啲即係日常瑣碎嘅事啦。咁佢入到嚟咧就見到我成屋都裝晒吊線，哇！佢好涼快。咁後尾佢講述翻自己嘅即係經歷啦。咁其實佢較早前咧就都裝吊線嘅。咁呢個鄰居咧就講述翻佢嗰把吊線嘅經歷啦。咁有一日咧就佢喺屋企啦，咁把風扇喐緊嘅。咁轉下轉下就跌咗落嚟，就跌正佢睡房嗰張牀嘅床尾。咁好在咧就冇傷到人啦。咁自此之後咧，佢就對呢個吊線咧有啲恐懼，亦都唔係夠膽用。咁咁啱佢嚟到我屋企咧，我上一集亦都介紹同埋分享我嗰個吊線安裝啦。咁俾佢睇，我睇完之後就明啦。佢話：原來要咁樣嘅，咁日後咧就可以即係都可以裝吊線。其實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好多時都會喺泰國出現，因為泰國嘅技術員啦，或者一般嘅技工咧，幫你裝嘢咧，佢哋嘅意識或者安全方面咧係好低嘅。咁如果你自己有能力嘅話，就最好自己裝啦。如果冇能力嘅，就最好揾啲即係相熟嘅朋友，即係分享下啦。咁就會好啲啦。咁今日分享呢個水冷機啦。咁其實就係呢個都係喺泰國嚟講係降暑神器嘅，因為佢嘅電力需求咧就唔高嘅，好似頭先擺側邊嗰把啦，咁就最高嘅耗能咧就200瓦，咁但係佢可以 cover 嘅面積咧200-300尺嘅，
咁變咗好舒服。咁亦都講一講啦，呢啲水冷機使用方面咧，其實都要注意嘅。好多人都會忽略嘅。咁忽略嘅代價咧，就令到你雖然有部水冷機，但係你唔單止解唔到熱，而且會覺得好焗。咁或者我講述下，即係用水冷機要注意嘅事項啦。咁水冷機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即係加水啦。咁加水嘅意思就係等佢有水一路不斷咁循環啦，經過個泵落到個水簾嗰度，做到個冷卻效果同埋蒸發嘅效果咯。咁當然你想去製冷嗰個能力再高嘅，咁佢一般呢啲水冷機都會隨機咧附送一啲嗰啲扁嘅容器，有啲甚至有啲啫喱狀嘅雪種。咁你雪凍咗之後咧，就擺喺面頭。咁咧啲水經過個泵上咗個面頭，佢有個 tray 嘅，即係有啲水可以裝到啲水嘅。咁你經過嗰度咧，咁因為啲水被冷卻啦，咁你吹出嚟個風咧更加涼快。咁第一點係咁樣啦。好多人都忽略咧水冷機呢個步驟嘅。咁好似喺3月頭4月啦，咁就係燒山季節。咁好多香港嘅朋友咧，就死都要閂晒啲門啊，閂晒啲窗，咁啊開水冷機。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就好唔好嘅，因為水冷機咧，如果你開咗佢咧，最好善用啲門同埋窗。咁你開少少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喺嗰個蒸發嘅同時咧，將啲即係濕度啊帶咗出室外。如果你密封嘅環境裏邊咧，只會越吹越熱同埋越悶熱嘅，因為濕度越高啊嘛，你會感覺越嚟越唔舒服嘅。所以咧，記住，如果開水冷機咧，最緊要適當咁開咗啲對流，甚至譬如話你唔中意開窗嘅，就你可以開冷氣，因為冷氣咧亦都會帶走，即係佢會抽咗啲濕度咧出去嘅。咁比較好，但好似而家我咁樣啦，低於36、35度咧，基本上我屋企咧就唔需要開冷氣。咁直到黃昏之後咧，就希望喺臨瞓前舒服啲，咁就會開一陣冷氣。到瞓覺嗰陣時咧，唔係太熱咧，我就熄咗佢。如果太熱嘅話咧，就開多個零2個鐘咯。咁就其實成日就係咁樣噶啦。咁你記住就係開咗啲窗啦。咁開風冷機由得佢吹，咁你成屋嘅熱嘅氣流咧就會經佢趕咗出去，或者經過個窗同埋門咧對流，將啲熱力咧就帶咗出你個室內嘅，咁變咗咧就舒服好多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注意事項啦。咁跟住嚟咧就想介紹下啲遮光布。咁喺香港，我曾經做過即係啲園藝啦，咁佢哋就叫做陰網。咁其實陰網咧就有唔同類別嘅陰網，譬如佢遮光度有唔同嘅百分比，譬如話60、80，咁一般都係60、80啦，有啲我記得唔知30定40，咁可以咧就幫你咧擋咗部分嘅陽光。因為喺青米住咧，好多時我哋啲人即係我哋自己係租屋嘅啫。咁租屋咧，如果你同個屋主講咁多要求嘅條件咧，又要佢揾人嚟咧，第一就佢覺得麻煩咧，第二咧就喺個租金裏邊咧，佢就會加翻上去嘅。咁以我為例咧，我就自己裝，因為你住 house 咧，你點都會有一面或者兩面咧，成日受到日照啊。咁尤其是喺夏天嗰陣時候咧，個日照咧，個太陽個紫外線係非常之犀利嘅。如果你唔擋咧，你摸落幅牆嗰陣時咧係滾嘅，直情係滾嘅。咁喺室內咧，你感覺牆身嘅熱力咧係好似個焗爐透咗出嚟嘅。咁我較早前咧就裝過3幅唔同嘅遮光布。咁其實而家嗰塊咧就唔算叫遮光布，遮光兼反光嘅材料嚟嘅。嗱，第一
次我裝咧就係60%嘅，即係遮光嘅能力去到60%。咁當然遮咗好大部分嘅陽光啊，但係我摸落幅牆咧都係暖嘅。咁我第二次喺淘寶買啦，咁啊第二次就買咗80% 嘅遮光布。咁之後咧都覺得有少少暖。咁我今次咧就換咗一塊有反光面嘅，同埋遮光嘅，係去到99%。咁初頭我都驚咧會好黑嘅，即係因為會擋晒啲光啊嘛，好黑。其實又唔係喎，佢即係又可以透光喎。咁今次咧就幅牆基本上咧就冇乜感覺到即係個溫差咁明顯。咁即是話如果你擋咗紫外線，日頭擋咗紫外線咧，我意思係，咁你變咗咧成間屋咧就唔會一路咁吸熱嘅，因為你其實屋裏邊嘅溫度係受出邊影響噶嘛，出邊咁熱，一路咁曬你嘅牆身，牆身就係一個媒體嚟噶嘛。嗱喺泰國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做到即係比較全面嘅消暑咧，你唔係淨係諗住有部冷氣啊，或者裝咗把吊扇啊，應該係即係整體去考慮嘅。咁以泰國為例啦，因為日照實在太犀利啊，夏天嗰時，所以我哋租住人哋嘅屋咧，實有一面或者兩面咧係受日照即係長時間照住嘅。咁喺照嘅同時咧，佢吸咗好多熱能啊喺個牆身嗰度。咁所以咧，你適當咁咧要揾啲遮光布咧攔一攔佢，咁等個牆身咧就唔會將啲熱力咧透咗入室內。咁啊，相對嚟講咧，你亦都感覺涼快。咁冷氣方面嘅耗能咧，亦都相對會減少。若然唔係嘅話咧，就都幾犀利嘅，因為你 even 你裝冷氣啦，你製冷嘅同時，其實你抵消咗喺牆身透過嚟嘅熱力啫嘛。咁啊，經過外國統計咧，好似我哋屋為例咧，牆身透過嚟嘅熱力咧，係有條公式可以計嘅。咁幸好我嗰個後邊咧係即係日照嗰邊咧係廚房。咁但係即係廚房與廳之間咧，亦都另外一幅牆。但你好即係感覺非常大嘅咧，就係喺個廳同埋廚房之間嘅溫度。所以我後來咧就用遮光布。咁啊遮光布之後咧就發覺喺間屋涼快好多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係一個技巧嚟嘅。咁而遮光布我頭先講咗啦，我係裝過3個唔同類型嘅遮光布啦。咁或者即係帶大家去睇一睇，睇下點樣安裝啊？簡單啲啊，等大家知道有個概念。嗱，後邊嗰幅銀色嘅咧就係今年早2個禮拜喺淘寶買翻嚟嘅音網啦。咁佢嗰個面咧係鋁箔嚟嘅。嗱，個遮光率個百分比咧就去到99%。咁啊，用咗差唔多2個禮拜定係3個禮拜啦。咁佢嗰個隔紫外線個能力係非常之強嘅，因為同一個溫度你摸個牆身咧就完全係感覺唔到溫度。嗱，而家咧就大概12點度啦。咁往時咧就12點啦，都感覺呢個牆身咧有少少溫度嘅。而家咧就清涼嘅，完全冇溫度。咁所以音網咧你就唔可以即係忽視佢，其實好大幫助。點解唔成幅用晒遮光率去到99咧？咁我就發覺，如果係遮晒嘅話咧，成個空間咧就好黑嘅。所以就利用之前第一手嗰個遮光率60%咧，就遮咗呢一邊。咁我唔係單浸嘅，有啲位置咧陽光透得犀利嗰啲咧，我就落咗雙浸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就係雙浸。咁去到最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單浸嘅。咁所以咧就去到太陽差唔多接近落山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就揾啲扣咧扣住，咁啊上邊有條威亞，咁我平時咧就可以即係拉佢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就揾一個扣啦，
頭同尾咧就揾條威亞就拉住咗，咁而嗰啲遮光布咧就扣喺上邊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鋁面嚟嘅，即係其實有少少金屬面嚟嘅，就將啲紫外線或者陽光咧就折射咗出去，就唔會俾個牆身咧就吸到任何嘅熱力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度就我一路咁拉過去啦，咁就每一個距離咧就最好加多個扣，就將條威亞咧就放喺上邊。嗱，點解我唔會將塊遮光布咧綁死嘅？咁因為如果好似呢啲扣裝上去咧，如果大風咧，佢仲有少少位可以褪。如果你綁死嗰陣時咧，佢因為塊布嗰個幅度好大，咁捲起嚟嘅力量好大嘅，即係咩都扯爛佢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用呢個方法，就由得佢有少少虛位啦。大風嗰陣時咧，有得走盞。而兩邊咧，我揾條繩亦都唔係綁死佢嘅，係求其掕一掕佢嘅啫。咁啊，相對會安全啲。你睇呢塊布，直情反晒啲光。嗱，佢同幅牆咧相隔有成1米多啲咁多。咁變咗你頭先我企喺出邊啦，同呢度咧根本兩個溫度。咁變咗呢度涼快好多，幅牆熱完全唔熱。咁你吸收唔到熱啦，咁你咪會即係慳咗啲能源咯。間屋亦都舒服好多。嗱，雖然而家係5月啦，咁最近嘅天氣預測咧都冇38、39，甚至超過40度。咁我希望即係呢個天氣能夠持續啦，咁就唔使即係太熱咯。嗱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，希望下一集咧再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喺泰國咁熱嘅天氣之下咧，諗啲方法出嚟降暑同埋減低你嗰個生活費用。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